咁我呢家咧就嚟到活動室咧，就睇我哋胡素貞博士紀念學校中樂團嘅排練喎。嗱，睇下同學都好認真㗎。不如同佢哋嘅指揮阿胡柏端老師傾下偈好唔好啊？胡老師你好。咁咧，我哋學校中樂團咧就好開心啦，請到阿胡老師咧嚟做我哋嘅指揮。胡老師係一個好經驗豐富嘅中樂指揮家咧，亦都係一位好出色嘅二胡演奏家嚟嘅喎。不如訪問下胡老師啊，阿胡老師啊，你覺得我哋班小朋友開學到依家表現成點啊？其實都好快嘅，佢哋進步得好快。咁啊，即係好難得一個小學半年到咧就可以有個咁嘅樂團，有啲歌仔可以玩下已經唔錯，都好乖，都好乖，係啦。係啦，頭先我已經見佢哋咧已經係成晒型咯喎，不如我哋又介紹一下咧呢隊中樂團咧有啲乜嘢樂器好嘛？胡老師等你嚟啊！我哋中樂團咧就基本上嗱，呢度有二胡啦，跟住咧揚琴啦、笛子啦，而家有 cello 啦。咁同埋柳琴、琵琶，咁咧總共咧就吹拉彈打四大類樂器嘅。咁暫時就未有敲擊住，咁但係咧嚟緊嗰年咧應該會添置㗎啦，係啦。係喎，先講好多嘅樂器喎，不如同即係其他同學打下招呼啊！二胡喺邊度啊？啊，二胡喺嗰度啊 ！Hello， 喂 ，Hello。揚琴咧？揚琴喺邊度啊？揚琴喺呢度喎，呢就係揚琴啦。笛子咧？笛子喺邊度啊？前面呢度有大提琴啊，大提琴喺邊度啊？係啦，你哋係咩啊？你哋講埋你先，你啲咩樂器啊？柳琴。柳琴，我舉高隻柳琴俾同學睇下啊！哇，仲有最後面咧就係咩啊？琵琶。係啦，嗱，同學都好努力喎，可唔可以咧俾心機啲，遲啲咧為全校嘅同學仔演出啊？好啊，多謝晒胡老師，唔阻你練習啦。好，多謝。胡老師咧，除咗係中樂指揮之外咧，亦都係一位出色嘅二胡演奏家嚟噶。所以今日咧，我哋都請佢特登嚟為我哋嘅同學咧介紹一下二胡呢種樂器嘅。胡老師，二胡其實分幾多部分㗎嘛咧？其實二胡咧主要嚟講咧，其實就可以話一個琴筒啦，再加埋兩條線，再加一支弓。兩條線嘅啫喎。係啊，得兩條線。因為我見佢支弓，我都要佢穿咗喺兩條線中間。係啦，佢同小提琴就唔同嘅。咁咧，佢支弓咧就喺兩條線中間。咁咧，所以我哋一個裏邊咧同外邊咧都可以拉到出聲嘅，就唔係攞到出嚟嘅咯。即係有支弓攞唔到出嚟。支弓係攞唔到出嚟嘅。都幾得意喎！咁但係呢度咧，呢一部係包住呢個其實係咩嚟嘅？呢個咩？即係呢個咧，佢主要二胡嘅特別嘅地方就喺嗰個蛇皮嗰度。咁咧用動物嘅皮去做發聲。咁所以個聲音咧就比較近似人啲啦。咁呢個係真嘅蛇皮，所以我教你學生嘅時候都會話：千祈唔好用啲筆啊篤佢，或者係要保持呢塊皮嘅健康。點解咧？篤佢會？篤佢一穿嘅時候，個二胡就唔用得㗎。哦，係啊。咁但係即係唔用蛇皮，有冇其他質料即係可以代替？而家香港中樂團就即係有研發咗一隻叫做環保胡琴啦。環保胡琴就係用定音鼓皮，跟住後邊塗一啲嘢，令到嗰個張力咧有改變，咁咧就去調節嗰個皮嘅厚同埋鬆緊嘅。咁但係就唔使用蛇皮啦。就唔使用蛇皮啦，不過聲音有啲唔同嘅。咁但係就相對佢哋就用環保呢個概念嚟做。價錢會唔會一樣啦？價錢梗係貴好多。貴好多啊！原來環保啲有價喎。有價。喂，不如咁啦，胡老師咁難得你介紹完二胡，即係個結構啊，用料俾我哋啦，咁不如都把握呢個機會請胡老師為我哋示範少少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，我拉一首賽馬嘅開頭。好。
好精彩，好精彩，多謝晒你。